Hello，又係我 Amy 啊！而家仲係朝早嘅8點鐘，所以仲係好想瞓覺啊！係就係好眼瞓，不過都要食早餐㗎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呢，今日就會教大家整熱香餅。材料就有呢啲，好簡單就可以整到我哋嘅早餐啦。咁首先呢，就打隻雞蛋落去個碗度，然之後呢，就加埋糖同鹽攪勻。咁等啲糖溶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加埋油同埋牛奶攪勻。之後篩入麵粉同埋發粉攪拌至冇粉粒，然後就可以用細火預熱隻鑊，搽少少油落去，咁就可以加入我哋嘅麵糊煎大約2分鐘。1分鐘之後呢，你就會開始見到熱香餅出現氣泡。當你見到氣泡平均分佈喺整個熱香餅嘅時候，就可以反轉煎另一面約20秒。煎好咗之後呢，就可以放埋牛油同埋蜜糖上去。記得放埋你最鍾意嘅生果啊！咁就完成咗我哋嘅早餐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記得訂閱我個 channel 啊！